咗啦。你好彩啫，今次炸你唔死，我仲有下一次。總之我一定要炸死你為止。你冇晒我符啦，李健。我知道你想殺我，嚟啊殺我啊！你而家有冇覺得凍，或者想嘔啊？你冇發覺自己流緊鼻血咩？我飛中你把刀上面有蛇毒啊！你唔係走得咁遠，已經上咗十字車嘅話，咁仲有得救。但係你走得咁快，加速血液循環，已經將啲毒帶到去心臟。我唔會死嘅。冇嘢，多謝大家對我關心同埋愛護。今次我憑住我自己不屈不撓嘅意志同埋拼搏精神，將啲匪徒一網打盡嘅。從今以後，我會秉承住呢種嘅精神，繼續努力去發揚我哋中國嘅武術嘅。希望啲年青人係向我多多咁學習啦。監仔，係啊，你翻住，你記住啊，爆大鑊，爆到大鑊啊！唔好俾面我啊，我哋一定收視冠軍啊！大家如果想清楚了解今次成件案嘅過程咧，好簡單嘅啫。我準備將佢拍成我下一部嘅電影《鼠膽龍威》，大家仲可以憑住《鼠膽龍威》嘅票尾咧，可以去各大超級市場換取3卷廁紙，到時爸爸都會認識㗎。其實今次之所以咁快破案，同埋咁快去擒獲啲歹徒咧，除咗我之外，幕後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功臣嘅，佢就係皇家香港警察啦。你諗緊咩？我諗緊我2年都冇覺好瞓，晚晚發惡夢。今晚有覺好瞓。你大膽，唔好瞓住啊！要翻差館落口供㗎。又冇得瞓。唔緊要啊，落完口供咪可以瞓咯。我張床好舒服嘅，包你瞓一陣。望咩？黐白風，包你大鑊啦！開車。